好啦，呢幾次行程咧，特登帶唔同型出去用，就係為咗咧介紹我有嘅型啊！我都唔知自己有幾多型。咁其中呢一個咧就係 NH 啊，反禁啊，講嘅 NH 啊，叫 Wake Two。咁啊，之前咧就一人型嘅啫，依家剛好出咗個二人版，唔係好耐。咁今次就講下佢啦。咁啊，一個 freestand 單人型啊，咁啊1公斤鬆啲都幾好用嘅。嗱，NH 最出名咧就老番，呢個咧大致係原創喎。如果有人知道原裝佢抄邊個咧，話聲俾我聽。好啦，我就冇乜單層型嘅，咁啊試單層型啊，特登春天攞出嚟啊，真係爆陰毒啊！單層型最大問題咧就倒汗水，咁啊春天咧就係霧濕濕啊嘛嚇，咁我咧特登帶天幕嘅，費事咧自己中計。嗱，咁首先鋪好張地隻，張地隻咧原裝嘅地隻咧有少少梯形嘅，咁佢咧上邊有兩個 marking 咧就係一邊灰色一邊橙色，等你唔好調轉方向嘅。咁個型骨都係啦，有一邊灰色一邊橙色咧，咁你啱啱揼落去就可以。嗱，好似幾有細節嘅，真係 NH 好少咁樣，咁所以咧都值得一讚嘅。佢呢個咧型骨喺外邊嘅，咁啊 Y 字型骨啦，咁啊兩邊都 Y 字落地嘅，咁啊唔會一邊咁。如果一邊咧就另一邊一定要落地，咁啊咧就撐唔開個頭啦。咁除咗雙 Y 之外咧，個頂咧仲會多一支打橫嘅，咁啊撐闊啲個型啦，令到個空間感強啲。當然咧個外帳空間咧都因為咁樣而有所增加。咁啲骨喺外邊咧就落雨係一流啦，咁啊搭帳嘅時候咧就唔會整濕個內帳。測試當日咧係典型春天天氣啊，咁啊20度上下啦，咁就濕度咧90幾以上嘅，咁啊冇倒汗水喎，幾好啊！嗱，其實我驚中計啊，所以開喺天幕下邊，但係咧當晚咧天幕底咧都冇倒汗水啊，因為可能溫差細同埋通風啦。咁啊頂部咧就有個 loop 咧可以愛嚟掛燈啦，但係 loop 嚟嘅啫冇勾嘅，所以你要自己大扣。咁啊另外有兩個通風嘅窗啦，呢度咁啊一個啦，另外一個咧就喺隔離嘅啫，係啦。咁呢個通風窗咧可以閂埋嘅，如果落雨咧有機會撇雨嘅。雖然咧佢都有個 flap 喺側邊咧去擋一擋啲雨水咧係射落嚟咧彈翻上嚟。另外兩頭咧都有一個我叫佢冷氣機位啊，咁呢個又係通風位。單層型點解可以冇個倒汗水咧？就係通風好啦。咁另外嗰兩個位咧都係貨你咧，即係如果有倒汗水咧，就沿住射落去嗰度咧，就射翻出邊就唔會滴落嚟咁樣。好啦，咁個門咧就單拉鏈喎，乞人憎咁，但係都有個扣我嚟開門啦。單拉鏈有樣唔係幾好嘅，雙拉鏈咧就容易啲開，單拉鏈你下下都要扯翻去嗰度啊。係啦，咁裏邊空間咧就夠晒兩個人有突嘅，咁都算闊落嘅雙人型啦。咁不過都真係雙人型啫。頭尾呢個通風同埋疏水啊，咁冬天都幾凍嘅，咁但係通風咧就一定係會凍㗎啦嚇。咁如果唔通風咧就會有倒汗水，咁所以單層型咧其實都幾伏嘅。咁我冇啦，針冇兩頭利啊。外帳個門嗰度有個得意嘅咧，就有粒攝石喺度啊，幾詭異啊！抄 Apple 係咪咧？其實冇鬼用啊呢粒嘢。型骨喺外邊咧幾好開嘅，就唔使穿嚟穿去啦。咁另外嗰啲扣咧都幾特別嘅，係咁樣一擰咧咁啊可以拆啊同埋裝上去。咁呢條片咧大家都熟㗎啦，應該見過啊之前。咁啊今次咧就又攞翻出嚟啊。咁啊數下啲釘啦，兩個門啊雙門，咁啊一邊一粒。一頭一尾嗰兩個冷氣機位咧都有兩粒釘嘅。咁就係愛嚟拉開佢愛嚟通風啦。另外啲倒汗水咧就沿住嗰個外帳壁咧就可以射出街，就唔會滴咗落你塊面。不過呢個係理論嚟嘅啫。如果風大咧個型發咧，咁啲雨水一樣係滴落嚟嘅。好啦，咁咧嗰兩個門咧都即係兩邊門兩邊外帳都幾大嘅。咁如果夜晚咧安全感唔夠咧，收翻啲台凳咧都擺得落嘅，係啦。咁嗰啲釘咧就輕嘅同埋有啲短咁啊啲 Y 釘啦，咁都比較即係點啊？嗰啲叫咩啊？比較簡陋啊好容易彎嘅。咁但係唔緊要啊，送噶嘛咁啊都用得過嘅，係啦。咁啊真正 freestand 啦，可以成個戳起啦。咁啊地隻係原裝啦，原裝到咧可以勾埋落去嗰啲外帳嗰啲型骨嗰度嘅。
係啦。咁就方便倒垃圾啊等等啦。咁成個型咧有埋型骨咧都1.2、1.3 kg 啊，咁都鬆嘅。咁佢有啲配件唔用咧，我都掉咗喺屋企啊。咁啊再輕少少。係啦，咁呢個單層型咧最大嘅，大家我諗個 concern 咧就係嗰啲嘅導汗水啦。咁啊，我出過幾次個fruit bin 濕晒咧都冇導汗水嘅裏邊，因為佢原因咧真係好通風嘅。咁我相信咧溫差大啦或者點咧都有機會會有導汗水，因為大家都知咧，即係濕度高嘅時候咧，就算天幕啊夠晒通風啦啩嚇，天幕底都會有導汗水嘅。咁不過呢個型咧 so far 都未試過。咁如果穩陣波咧就既然呢個型咁輕咧，咁不如開埋天幕喺外邊啦，咁啊多一份家嘅感覺嚇。如果有睇我啲片都知啦，我好鬼中意天幕嘅，solo 都開天幕。咁當然有時 ultra light 就唔鬼開啦，但係多數我都帶。如果單層型咧，我諗我都係淆底啊，我都會帶天幕咯。係啦，咁依家拆型好啦，或者開型好咧，咁因為內外帳係一體啊嘛，因為其實根本內帳係唔係分開嘅，因為單層型啊嘛。咁所以咧就唔會滴濕個內帳啦嚇，就算落雨開咧都多一份安全感咁樣，係啦。咁呢個雙 Y 又係啦，可以即係製造多啲嘅空間。咁呢 set 棍即係呢 set 型骨咧，我覺得個質素都幾高嘅。不過梗係要用耐啲先知啦。都典型咧，國產其實嗰啲型骨都唔係太差嘅。咁當然你唔好要嗰啲纖維骨啦，又重又唔襟用啊。嗰啲把下自己都會裂開嘅，即係會突然間開邊嘅。千祈唔好慳呢啲錢啦，又重啲唔值得。好啦，咁呢個型最大優點啊，當然係輕啦。咁啊，價錢都唔貴嘅嚇。我就嗰啲即係又係嗰啲特價季節啦。咁啊，碌晒啲紅包啊，又 coupon code 啊咁樣。所以咧，我依家呢個雙人版我買嘅時候咧，平過你平時買單人版。咁啊，1.0 kg，哇，梗係 perfect 啊！咁啊，有個豪宅喺街外咁嘅感覺。防水效能我唔特別講啦，因為都冇乜試過落雨嘅，都係毛雨啊。因為我用過10次都冇啊呢個型嚇，即係應該我最嘥係買呢個，咁所以 comment 唔到啊。另外咧，我諗我出親去，除非好乾燥咧，我都一定帶天幕，所以防水對我反而咧即係唔係一個好大嘅 concern 嚟嘅。係啦，咁仲有啲咩值得講咧嚇？就係嗰個外帳啊，咁佢啲 demo 咧就揾多2支行山杖咧就撐起，好似有個小天幕嘅，但係我就覺得嘥鬼氣嘅，我就真係會帶真天幕啦，因為佢撐起其實個空間都好細嘅，咁佢假設咧你係坐喺個營入邊煮嘢食，咁我就對呢樣嘢冇乜安全感。我覺得嗰條嗰個內帳個蚊網咧要長期閂嘅，即係如果你叫我坐喺度咁，即係唔閂得啦，唔閂得即係有蚊飛入去啦，咁啊即係嘥鬼氣。咁所以咧我都唔會用佢呢個 feature 啊。咁阿隊長咧試過開過嚟睇嘅，咁啊靚仔嘅，影相一流啊，但係就實際用途咧就未必太高啦。咁啊講下舒適程度啦，咁就如果怕凍嘅人咧，千祈唔好用啊！頭先講通風一流啊，咁佢就算有雪裙個版本，我諗都唔掂嘅，因為佢嗰個通風位咧就係冷氣機嚟嘅。另外咧講 headroom 啦，咁佢個雙 Y 咧有一邊係高啲，有一邊低啲，咁所以咧都唔會頂頭啊，因為你要揀啱邊邊頭邊邊尾咯。你見我開帳嗰條片咧，即係啱啱新拍嗰條咧，即係啱啱開始嗰條啊，咁佢咧就我都懷疑到咧，你見我鋪完地蓆之後咧，我就調翻轉個地蓆嘅，因為嗰個地咧其實有輕微嘅斜，咁所以咧我就揀翻即係頭嗰邊咧就喺翻高嗰邊嘅位啦，咁廢鬼事咧腦充血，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呢個型咧好奇怪啊，咁啊我睇過啲外國網站就特登揾翻咧 NITRI 嗰個原裝版啦，即係每個型嘅型號揾原裝版，咁但係呢個咧係冇一個對應嘅原裝版嘅，真係似乎係 NITRI 首次咧自主研發。咁當然咧所有嘢都係抄㗎啦，係咪？呢啲1.5層係有啦，雙 Y 又係抄啦，咁另外嗰啲扣又係抄啦，點樣打橫多一支橫梁亦都係抄啦。咁但係咧，起碼佢唔係100% 抄同一個人咧，咁已經係一大進步。咁點解 NITRI 咁乞人憎咧？就係佢 exact copy 啊嘛。譬如三豐嗰啲咧，個老闆自己都去露營嘅，所以咧佢就會執啲位，咁會加啲心思落去咧，咁成件事令到人感覺就好唔同啊。好啦，咁係啊，幾好嘅型嚟嘅，我都會 keep 嘅。即係如果你要我揀幾個型咧，我都會keep 呢個嘅。我會掉另一啲咁樣，咁唔講掉邊個啦。好啦，咁講住咁多先，有問題就問嚇。
好啦，都係嗰幾句啦，啱睇就 subscribe，咁就餐上見到打下招呼啊，有嘢交流咧就留言，係咁多先，拜拜。